大家好啦，咁今日我想介紹一個字就係 amid。咁你見到我上面啦，amid 同埋側邊有一個 amidst 啦，咁佢哋兩個有咩分別？其實兩個意思係一模一樣，只係右邊嗰個係比較 formal 啲啦，或者係比較，如果我講就係老派啲先會寫嘅啦。所以其實就咁寫左邊嗰個都冇問題噶啦。同埋依家喺出面見到，無論係報章啊或者係電視上面，應該都係左邊嗰個居多嘅。咁呢個字嘅意思咧，就係解在咩咩嘅中間啦，在咩咩嘅當中。咁我咁樣講都好抽象，我哋就望下以下呢幾個 sample sentence。咁我哋睇下第一句先啦。第一句就係 The actors made their bows amid great applause。咁其實呢個意思就係啦，我哋要去睇呢句句子啦。我哋就係首先睇咗 the actors 先啦，呢個一定係第一噶啦，即係啲演員啦。然後第二，如果你用中文去睇嘅話，我就覺得應該睇咗 amid great applause 先。如果你用中文譯嘅話，就係啲演員啦，喺好好嘅掌聲之下啦，就鞠躬 made their bows。咁其實句子嘅結構都差唔多，你可以睇下第二句呢個啦，呢個新嘅香水啦，在一個好好嘅推廣之中啦，推出咗，又係根據呢個一啦、二、三嘅 pattern。我哋再睇埋最尾呢句，呢個公司啦，第一個在一個經濟不穩定嘅情況下，既然都可以興盛，都係跟住呢三個。所以如果我哋用中文嘅角度諗，其實好簡單。我哋首先就係寫咗你個 subject 先啦，即係可能係一件物件，可能係一個人咁樣啦。然後就寫個 verb，咁就可能佢做啲咩，好似第一句咁樣就係鞠躬啦。然後最尾先再寫在咩咩之中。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用 amid 呢個字咧？我哋就睇下以下呢兩句啦。咁佢就話啦，有一架船咧，上個月喺 Italy 嗰度，因為在一個好大嘅狂風雷暴之中啦，所以沉咗。咁同一句嘅字咧，我哋有兩個嘅寫法。咁邊一個先係啱嘅咧？我哋首先睇藍色筆嗰個，佢只係就咁用咗個 noun phrase a violent storm，而我哋綠色筆呢個係寫咗成句子 the storm is violent。咁其實咧係上面呢個 A 嘅用法先係啱嘅，B 呢個係錯嘅。我哋喺 amid 後面咧，只可以加 noun 啦，或者 noun phrase。即係 noun 嘅話，就係可能普通一樣物件啊，或者係一個抽象嘅名詞，好似我俾個例子啦，例如絕望咁樣就係一個 noun，但係一個抽象嘅字啦，或者一個 noun phrase，好似呢個咁 violent storm。我哋睇埋下面呢個，同樣道理啦，我哋見到 amid 後面啦，有一個係跟住 raining heavily 啦，另外一個係 heavy rain。咁好明顯地 heavy rain 就係一個 noun phrase 啦，而 raining heavily 其實係一個 verb phrase 嚟嘅。所以咧 A 呢句係唔正確嘅用法啦， B 呢句先係正確嘅用法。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句句子嘅話，我哋應該點樣譯呢？我俾5秒鐘你哋去諗下。好，咁其實我哋要即係如果要用 amid 嚟寫句子嘅話啦，仲記唔記得上面我哋講嘅1、2、3部分啦？我覺得我哋都好需要去拆開咁樣做嘅。首先呢，係 subject 先，第一個就係我藍色筆呢個我啦，就一定係第一個我哋需要寫嘅 subject 啦。第二個咧就係寫個 verb，呢個 verb 係咩？呢一句就係感到迷茫啦。第二個我哋需要寫，第三個咧先係在嘟嘟之中。咁我哋呢一句嘅在嘟嘟之中啦，就係在無所事事的生活當中，冇錯。所以呢個咧就應該係我哋寫呢句嘢嘅，即係跟住嘅次序啦。咁我哋可以寫咗先啦。I feel lost 咯，amid 一個可能 directionless 同埋無所事事啊嘛 idle 嘅 life， 咁樣咧就可以用 amid。咁我哋還原翻我哋上面標嘅1、2、3啦 ，subject 啦 ，feel lost 就係感到迷茫啦 ，amid
a directionless and idle life 就係無所事事的生活當中啦。最尾我想 remind 啦，就係 amid 同 among 兩者都係解在乜乜嘢當中。咁兩者係咪喺任何情況下都用得啦？兩個字都 interchangeable，一定係佢只係喺特定情況下可以使用呢？咁我哋睇下以下呢個例子咧，就好容易明噶啦。首先睇咗頭兩句先啦，佢坐咗喺佢朋友嘅中間，一個咧係 among her friends， 一個係 amid her friends。再睇下面嗰兩句咧，一個係在絕望中揾到希望，咁一個就係 among despair 啦，另外一個就係 amid despair。咁我再用第二支 highlighter 可以 highlight 一嚟啦。我想你哋只係 focus 喺一個字嗰度，一個就係 friends 啦，一個就係 despair。佢哋兩個有咩分別？冇錯，一個就係 countable noun， 一個就係 uncountable。咁其實呢度都好明顯 show 到出嚟啦。一個用法係用 countable， 而嗰個就係 among 啦。當係 uncountable noun 嘅時候，我哋就應該要用 amid。所以如果咁樣總結嘅話，就係 countable 係 among， 而 uncountable就應該係 amid 啦。所以千祈唔好當佢哋兩個係即係同樣嘅用法，可以 interchangeable 啦。千祈唔好寫 she said amid her friends， 咁樣係錯的。咁呢樣嘢要留意啦。如果唔係呢個字就其實喺作文之中都好好用啦，都可以嘗試喺你嘅文之中可以用到，或者你睇到書嘅話，你都會睇得明啦。因為我覺得呢個字係好少被即係大家去介紹或者講啦，同埋都甚少人知道佢有個 preposition 啦。所以希望大家今次會識多咗一個字啦。